各位老友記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又係基督教祈福會長者團契活動喎，咁咧又同大家咧有好豐富嘅節目咯喎，咁都希望咧大家咧都出嚟一齊參加我哋呢一個長者團契個活動。各位老友記啊，咁今日咧我同阿燕芬姑娘咧唱呢一首歌咧係好有意思嘅喎，因為咧呢一首歌個歌名叫做《晚晴》，但係咧呢一首歌咧佢帶俾我哋咧係開心嘅，同埋有盼望嘅。嗱，呢首歌嘅歌詞咧就咁樣講嘅噃，佢話年事漸已老，不必驚怕，莫嘆影子孤單，閒來動下腦，彼此關顧，愛心之聲多福氣，有你喺當中喎，開心樂融融，愁煩莫要記啦，應開心笑，永保身心多歡暢。嗱，呢首歌係咪好有意思咧？好有鼓勵性嘅喎，不如咁啦，我哋唱一次俾我哋嘅老友記聽先，跟住咧老友記知道點樣唱，就跟住我哋一齊再唱，好唔好？好，嗱，呢首歌咧就咁唱嘅喎，嗱，準備啦！年事漸已老，不必驚怕，莫嘆影子孤單，閒來動下腦，彼此關顧，愛心之聲多福氣，有你喺當中，開心樂融融，愁煩莫要記，應開心笑，永保身心多歡暢。好，不如咁啦，我哋同每一個老友記再唱多一次。好，晚晴。好，一二三。年事漸已老，不必驚怕，莫嘆影子孤單，閒來動下腦，彼此關顧，愛心之聲多福氣，有你喺當中，開心樂融融，愁煩莫要記，應開心笑，永保身心多歡暢。全地都要唱新歌，欢唱新歌，称颂耶和华。耶和华唱新歌，全地都要向耶和华歌唱，赞颂他的名，天天传扬，天天传扬他的救恩。你们要向耶和华唱新歌，全地都要向耶和华歌唱，赞颂他的名，天天传扬。万国不天下，万民不天下，万国不天下，万民都来唱，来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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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天空中述说他的荣耀，在万民中述说他的奇事，在天空中述说他的荣耀，在万民中述说他的奇事，天天欢喜，欢喜，愿你快乐，快乐，天天欢喜，欢喜，愿你快乐，快乐，哈利路亚，和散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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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如果有人問你，你最想擁有嘅人生會係啲乜啊？相信咧唔少人咧都會咁樣去諗，人生最好係一帆風順、無風無浪，咁就最好啦。甚至乎咧有好多人咧求神拜佛，都係求呢樣嘢。就好似咧每一個父母咧總希望自己嘅小朋友讀書可以咧順順利利，由小學升上中學，之後由中學升上大學，跟住出嚟社會可以揾到一份好嘅工作，薪酬穩定，生活無憂，加入呢個人生勝利組。哇！你話幾好咧？邊個唔想有咁嘅人生啊？就好似咧幾咁嘅幸福。人生最好咧就係全部係冇問題需要面對啊！一條大路通羅馬，咁就最好啦。我諗咁嘅人生都幾難有嘅。又或者最初神造呢個世界嘅時候，如果人佢冇選擇去犯罪，咁而家嘅人就可能咧會咧互相嘅幫助，但係唔係好似咧而家嘅世界咁，成日都強調咁你還你，我還我，夫妻之間咧佢講嘅嘢就係你嘅嘢就係我嘅嘢，我嘅嘢都係屬於我嘅嘢。呢個世界如果咧冇咁多咧兵家之爭嘅時候，之前所講嗰種嘅人生咧，可能真係會出現嘅。就好似我有一位朋友，佢有一個咧女兒，好中意日本文化嘅喎。佢咧年幾前咧，佢就一個人去咗日本讀書。佢好努力讀書㗎，因為佢知道其實咧用咗好多錢。但係佢咧盡力咧融入去咧日本人嘅社交圈子裏邊。好可惜，無論咧佢幾努力都好，佢都得唔到咧日本嘅同學咧去接納。喺上堂嘅時候，佢只能夠坐埋咧喺呢個咧課室嘅一邊，沒精打采咁樣咧去聽老師咧去講課。最後嗰種被人孤立嘅感覺，令到佢咧連學都唔想返，成績就係咁樣咧不斷咁去退步。最後仲要搞到留班添。佢唔敢同佢父母講，因為咧佢好怕佢讀唔成書，浪費咗咧佢咧父母咧佢好辛苦賺翻嚟嘅錢。而咧整個人變得都好消沉、好孤獨。如果大家係呢個女仔嘅父母，你又會諗到點解會有呢個問題出現呢？咁又應該點樣去解決呢？所以咧，即係人咧有時真係好怕遇上問題，因為咧怕解決唔到之後又會點樣呢？所以就會嘗試避開所有嘅問題，咁咪可以無風無浪咯。我記得咧，我囡囡咧讀中學嘅時候，佢有一個同學，可能咧平時咧一廚房咧就係雞手鴨腳，咁佢嘅屋企人咧盡量都會避免咧佢咧入廚房，就算連煲水啦、煮公仔麵咧都會有咧工人姐姐幫佢做。點知有一日佢咧得一個人喺屋企嘅時候，佢咧就想用呢個電飯煲咧去煮飯，諗下好容易啫。點知佢咧冇將米同埋水咧放入嗰個咧可以攞出嚟嘅飯煲膽裏邊，而係直接將佢咧倒入一個冇防煲膽嘅飯煲裏邊。大家諗下會點啊？最後成個飯煲都俾佢搞壞咗啦。好在冇漏電，冇造成意外。佢嘅屋企人原本嘅意思就係想避開問題，等佢唔好發生。點知就造成咗更大嘅問題。但係有啲人咧一提起問題嘅時候咧，提起咧人生嘅風浪嘅時候咧，就會變得好興奮嘅喎。大家估下有啲咩人咧會講呢句嘅説話？嘿，我有啲咩風浪未見過啊！大驚小怪，可能就係咧你哋老友記啊！大家咧會發現咧，原來咧喺不同嘅人生裏邊，有人會咧害怕咧遇到問題，因為咧怕解決唔到。但有人咧又曾經咧因為咧遇到問題而解決咗之後咧，得到嗰份咧滿足感咧而感到驕傲。咁樣睇嚟，原來問題唔可怕喎，可怕就係咩啊？就係咧我哋咧冇面對問題嘅勇氣同埋信心。所以咧有唔少嘅人咧，當見到問題咧嚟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逃避。但係好多時即係能夠逃避一時，就逃避唔到一世。之後咪一樣要面對，就係好似剛才咧嗰個飯煲少女嘅故事一樣。聖經裏邊咧提到有一個人叫做保羅，佢好聰明㗎，
佢咧當佢見到咧主耶穌之後咧，佢整個人都改變過嚟，甚至咧有能力咧去醫病趕鬼。佢咧仲將咧信主耶穌呢個嘅好消息傳遍咗歐洲唔同嘅地方。今日我哋只可以認識主耶穌，都全係因為佢。佢真係一個好叻嘅人，仲一個咁叻嘅人，佢自己都咁話喺佢生命裏邊咧有啲問題咧糾纏住去成長。呢個問題就好似有一根刺一樣，不斷咁樣去折磨佢，但係佢又攞唔走喎。唔知道大家咧有冇試過咧慘刺嘅經驗？哇！刺咧好多時都好細條，喺皮膚上邊咧好難揾到，但係佢又會令到你好痛、好唔舒服。好明顯，保羅講緊嘅問題就係一個咧好持久，但係又唔容易解決嘅問題，一直咧伴隨住佢。大家話容唔容易啊？真係好唔容易啊！咁大家覺得保羅呢一刻裏邊最需要嘅係乜嘢？就係咧有人陪住佢，並且咧能夠咧俾到佢咧有嗰份咧面對問題嘅勇氣。所以喺聖經裏邊咧有一句嘅説話咁樣講，佢話咧他對我説，呢個他咧係講緊主耶穌啊。他對我説：我的恩典夠你用，因為我的能力是在人的軟弱上顯得完全。所以我更喜歡誇自己的軟弱，好叫基督嘅能力覆庇我。哇！保羅知道咧要咧謙卑自己啊，並且咧翻返去耶穌嗰度，佢咧靠住咧主耶穌俾佢嘅能力同埋勇氣，唔係單靠自己嘅能力就可以誇勝當前嘅問題。雖然問題可能仍然咧未過去，但係已經可以咧仍然可以充滿喜樂咧去生活。令到咧問題咧變成咗祝福，而唔係咧垂頭喪氣、冇氣冇力咁樣咧去過每一天。之前咧提到咧嗰個咧一個人咧去日本讀書嗰個女仔，當佢嘅咧父母知道佢咧一個人好孤單，認識唔到咧當地嘅朋友，而讀書又好唔開心嘅時候，佢哋咧一齊即刻飛過日本，然之後咧將佢嘅女咧帶翻去咧主耶穌嘅當中，去咧參與咧當地嘅教會聚會。哇！之後咧有好多人咧主動咧去跟呢個女仔做朋友，再次咧建立呢個女仔喺日本生活同埋讀書嘅信心同埋勇氣。主耶穌就係咁樣將呢個問題變成咗祝福，幫助佢成長，變得更加嘅堅強。而且咧就係咁樣咧，仲知道咧原來佢個父母咧係幾咁嘅愛佢。最後佢仲喺日本咧接受咗浸禮。令人哋都知道咧，主耶穌嘅愛咧係幾咁嘅奇妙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原來咧，主耶穌俾我哋嘅恩典咧，係真係夠我哋每一個人用㗎。係人生又點會冇風浪冇問題啊？各位老友記，你話係唔係啊？又或者係大家心裏邊咧，可能咧都會有一個問題。唉，我哋都一把年紀㗎啦，將來會去邊度啊？但如果當你認識咗主耶穌之後，我哋就會知道將來我哋會返天家，開開心心咧咁樣同主耶穌一齊，將呢個問題變成咗祝福。所以有咗主耶穌之後咧，又使乜怕喎？係咪老友記？老友記，我哋一齊講，我哋有主耶穌又使乜怕喎？因為佢就係嗰位咧，將問題變成祝福嘅嗰位神，係唯一嘅神。水親千百上，苦困愁愛痛斷腸，處處最終皆因罪。
上帝對我哋顯示咗無比嘅愛。當我哋還係罪人嘅時候，基督已經為我哋死了。上帝人啊心，主是世間光，拯救全人，甘願將身掛。成就萬國
和指教，救贖空恩應當接受。主恩情義厚，十架愛長流。塵世在我停留，切記濃情義厚，大世洪恩十架情，似江水長流。更明書經的教導，禱告互勉共靈修。福樂日日無限，讓愛火心中透，一生樂悠悠。情共愛，只因共白頭。濃情十架因心厚。誒，鄭姑娘啊，你好啊！係你好，林姑娘。我哋今日咧同每一個老友記咧做一個咧手部運動喎。好啊。咁而家咧唔係我哋兩個做喎。原來咧我都帶咗呢一個得意妹嚟啊。係啊。呢個得意妹咧同埋我哋一齊做啊。好啊。不如咁樣啦，鄭姑娘，我個得意妹做邊一個動作，你就跟得意妹做邊一個動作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咁各位老友記咧都同我一齊跟住佢做啊。好啦，嗱，咁我哋就睇下得意妹佢做咩動作咯噃。我哋睇下先。誒，得意妹咧佢做咩動作咧？我哋睇下先。指喺邊度咧？想？哎呀！拍個頭咧。哎呀，原來佢拍個頭。係啦。哎呀，做下運動好啊，醒神啊個頭。冇錯啦，我哋咧都要係喎，我哋都要拍下個頭仔先。唔好大力拍喎，唔係打傻瓜噶喎，彈下彈下。好啦，好，得意妹話：喂，起身天光，我哋要指住邊個眼仔啊？呢對眼啦。冇錯啦，眼仔碌碌，好精神。係啦，咁我哋起床嘅時候就喐下個眼仔，眼仔碌碌。哦，跟住佢話：我哋朝頭早起身咧都要點啊？你又摸下個鼻。呼吸下新鮮嘅空氣先。係啦，咁我哋咧都要咧跟阿得意妹話。老友記，我哋都要吸下空氣。好啦。好。好舒唔舒服啊？好舒服啊。好啦，咁跟住佢就話咯噃，得意妹話：既然家係咁，不如我哋指下個耳仔咯。耳仔呢度係啦。係啦。哎呀，我哋可以咁樣由上邊跌落嚟嘅喎。係喎。係啦，咁咧，耳聰目明啊。係啊，都好嘅。係啦。呢個耳仔咧都係。咁樣跌落去。都係有啲穴位嘅。係啊，好。好啦，咁啊，跟住我哋知道呢個時間咧，可能大家咧做完呢一個早操運動，佢而家咧就姑娘話：起身啦，做完早操運動，我哋就點啊？食嘢咯！用邊度食嘢咧？梗係用我哋呢個大嘴巴。冇錯啦，我哋個嘴仔。大嘴巴。係啦，食早餐啦。我哋知道朝頭早一定要食啲早餐喎。因為咧，我哋朝頭早咧成晚咁長未食嘢唔得噶噃。好啦，食到飽飽喎。睇下得意妹佢指下邊度先。哇！指下個肚腩。搓下先。係啊，好飽啊！搓下。係啊，捽下先，捽下個肚仔先。係咯，大家都搓下佢啦。冇錯啦。不如咁樣啦。食到飽飽，不如喐動下隻腳咯，行下咯。好，得意妹，
咁我哋一齊行下先。好，我哋踏下腳啦，行下先，行下行下踏行下。踏腳，係啊，踏腳先，係啦，踏腳。嗱，呢個都係好嘅噃嚇。誒，踏完腳之後，我哋就要點啊？踢下個腳仔喎，喐動下個筋骨先。係啦，喐動下個筋骨先。世界盃啊嚟咯，係啦，喐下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完全做晒呢啲運動咯喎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啊！開心，我哋不如拍手掌咯。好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3、2、3，4、2、3，哇！紅晒咯。係啦，咁我哋咧今次朝頭早做一個好好嘅手部運動，咁大家要記住咯喎，朝頭早都要做下呢幾個部分，我哋嘅器官咧，然之後先至咩啊？健壯，好唔好啊？好，祝福大家身體健康。好啦，德燕妹同大家講聲，拜拜。拜拜啊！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拜拜。啊，今日咧係咪好開心咧？又有阿德燕妹嚟同我哋做咩啊？做手部運動，又有咁好聽嘅福音粵曲，又有一個好消息同大家講喎。好啦，時間咧真係過得好快啊！而家咧又係我哋嘅團契到尾聲啦，不如咁啦，我哋同大家唱一首祝福歌啦！多謝多謝耶穌，好，多謝多謝耶穌，多謝多謝耶穌，多謝多謝耶穌在我心，多謝多謝耶穌，多謝多謝耶穌。多謝多謝耶穌在我心，耶穌愛你，下次再見。